仲有邊個？鏡頭面前，我認真對待。其實我係一個演員，唔係路人甲乙。日日喺度捱，諗緊點樣發大財。但係做人如果冇夢想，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呀？呢個世界好複雜，我想返去火星，地球好危險啊！你快啲返去啦，睇下嗰邊有個男人喺度發光，好似漆黑中嘅螢火蟲咁鮮明咁出眾。佢話佢係美貌與智慧並重，英雄與俠義嘅化身。佢攞住張摺筆，話係7種武器之首。係呢個 moment， 我要爆啦！只要用心，人人都可以係食神。唔好問我咩話，大聲啲我聽唔到，因為我嘅熱血已經衝上腦。曾經有一份至真嘅愛情擺喺我面前，我冇珍惜，到咗失去咗嘅時候先至追悔莫及。如果可以加個期限，我希望係10000年。你唔好喊啦，小強，小強，你唔好死啊！我唔會掉低你，因為我應承過，我有你啊！人人都可以係食神，唔好再問咩話，大聲啲我聽唔到。我嘅夢想唔會變做鹹魚。其實我真係一個演員，仲有邊個？